阿師傅話邊隻手同邊隻手比較啊？啲手指呢隻食指同無名指比較，一樣長就平衡咯，balance咯，係啦。自信心同佢嘅理想一樣，有理想但係自信心不足。我好想，但係我就唔得啦。你想先啦，我跟住嚟啦。有啲人唔係噶嘛，做大頭大哥噶嘛。阿媽話執輸行頭就慘過敗家。嗱，我咧，你睇翻我邊隻手指長啲啊？大家睇下，食指，我夠膽。我哋做呢行係咪靠自己啊？一個人見客噶嘛，中途冇人幫你噶嘛。嗱，做我哋呢行咧，一定要自信心夠強，同埋自我肯定性。我係得嘅，人哋得我都得。但係如果食指短嘅人咧，嗱，一個人咧就話最弊一樣嘢就話自信心缺失，一缺失咧就問題㗎啦，自我肯定性唔夠啊！呢個自我肯定性嘅能力喺邊度得翻嚟啊？你嘅學問知識，你嘅人際關係，你個背景啱唔啱？如果你背景，你阿叔係向華強嘅，你阿公係許其安嘅，即係警察局好耐嗰啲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啊，你後邊有曬背景，你唔驚啦。